盡在一時退了速像風，一束權利即失重地震天動，舉起手享受勝利置身半空，風光數秒鐘，下天再負功，run fight， 一擊即中，痛不是痛。Won't we fight？ 有人在進攻，越練越勇，熱血有氣盛與衝動，又是命中，心中的火焰更閃動，越負越重，汗血裏在乎我的夢，不息自信，擊出一片天空。好幸運，遇到一個義無反顧咁支持我嘅人，所以我要借今晚呢個機會，特別多謝佢，陸光超先生。尋晚啊，你躝咗去邊度啊？你個女燒到108度啊！就喺傑出運動員頒獎禮嗰晚，去我屋企強姦我，仲搞到我有埋 BB 添。我叫你走啊！Vicky，你點啊？小心。阿弟，對唔住。你做咩無端端走上我屋企啫？我有咗你 BB， 我個心好亂啊！我根本就唔知道可以點做。我打俾你，你又唔聽我電話，咁我先至諗住去你屋企度揾你啫嘛。咁我又見唔到你，又見到你老婆，我見到佢嗰時候真係好亂，我都唔知可以講啲乜嘢，我咪喺度亂咁噏嘢咯。我咪自己跌咗落樓梯。你做咩咁論盡㗎？係我唔好喎，係我係都要嚟揾你。仲爭啲搞到你太太都落埋落樓梯，我對唔住啊！得㗎啦，得㗎啦，總之個 BB 冇事就得㗎啦。唔係㗎，係我自己攞嚟㗎。我明知道你有老婆，都仲要同你繼續。你信我啊！我真係唔係有心破壞你嘅幸福家庭㗎。我有諗過唔要個 BB 㗎。嚇？個 BB 係無辜㗎嘛，我點解捨得唔要佢啊？喂，嗱，你冷靜啲，冷靜啲。你聽我講，聽我講。個 BB 係我㗎，我都要負責任㗎嘛。你唔好怪自己啦嚇。個 BB 係唔應該生出嚟，我應承你啊，我唔會俾個 BB 出世㗎，你唔使擔心啊。點得啊？你都話個 BB 係無辜㗎咯，你唔使擔心啊。我會諗辦法解決㗎啦嚇。波波係咪翻咗嚟啊？我想問波波。你仲夠膽出嚟？我同你講咗啲咩啊？叫你唔好黐埋個女人度啊！呢個實牙實齒話冇，你咁樣對波波，你仲係人嚟㗎？你反腳佬啊！仲出偷食？同佢講咁多做咩啊？喐佢啦！大家冷靜啲，聽聽不啲解釋先好唔好啊？仲有咩好解釋啊？揼佢啦！喂，話仔邊仔啊？冇係！喂，我同波波嘅點關你事啊？波波，喂，出嚟啊！波波！快啲，喂，快啲！你真係一個好嘅女婿嚇。
今日我一落飛機就送個大禮俾我。你記唔記得我嫁個女俾你嘅時候，你講過啲乜嘢啊？你話由侏羅紀去到億萬世紀，都共效於飛，白髮齊眉。你個衰仔啊！當日死翳難翳，我將個女嫁俾你，你喺度發誓話會照顧佢一世嘅，家下結婚都唔夠2年，容容只係低1歲，你又膽生去玩女人，你有當我冇當啊？我衰，我知，我對唔住波波，我認。就算你打我都冇嘢講，但係點波波都唔可以粒聲走咗去。我要見波波，可以接佢兩個女翻去。你唔好再扮嘢啦，慳翻啖氣啦你。好，我俾個機會你，波波出嚟。嗱，老公係你嘅，係好係醜，講句説話。對唔住啊，波波。你背住我同第二個女人上床，你哋唔係逢場作興，你係有感情，我點原諒你啊？但係你只係我老婆啊！我係你老婆，咁佢咧？佢係邊個？你兩個都想要啊？呢個女人擺明上同我爭老公噶，佢第一陣面一陣，佢唔係好人嚟噶。關佢事㗎，佢唔係衰人嚟㗎。佢唔係衰人，我係衰人。好，咁今日係我要你做決定，你講你可以點啊？你信我，我會搞翻掂佢嘅。點搞掂啊？叫人攞咗個 BB 啊？我做唔出喎，你可以咩？你揀唔到，我幫你揀，我哋離婚。唔得㗎，波波。我咩都唔要，我淨係要個女。唔得㗎，唔可以離婚㗎。你要打拳，我俾你去打。你唔理鋪頭，我幫你去理。你要同668度做生意，我俾你去做。點解你要呃我？點解你要玩女人啊？我話俾你聽，我一樣可以籌大蓉蓉。我冇老公，我唔會死㗎。波波佢，波波，我支持你，咁先係我女。佢話估啊，你家人打仔，我家人分妻，你叫我哋離婚咁用點啊？收聲！收聲！打住！走啊！波波，你由澳洲搞到翻嚟香港都未算，仲要搞個大頭髮。你除咗搞男女關係之外，你仲冇其他嘢識㗎？我冇你咁叻，做咩都咁順利。我都係捱生捱死先有今日㗎咋。我都好想好似你咁，有個家姐好錫我，供我喺外國讀書。咁你慘亦都有個好老公啊！咁係咪冇？你就係搶人哋嗰個？蕭醫生有個仔，不點有個女，佢兩個都有個幸福家庭，你而家破壞緊人哋家庭幸福啊！咁點啊？你咪想我落咗去啊？你大個㗎啦，我管你唔到。你真係真心中意不啲嘅，等佢同老婆離咗婚之後，你結婚啦。你成日冇食過嘢，我內咪揾粥俾你。幫我睇住佢。點啊？橫睇掂睇都係你走步啦。你咪要玩到不啲家破人亡，你先安樂。你咁緊張做咩啊？你妒忌啊？我警告你，你唔好再搞不啲啊！佢玩唔起嘅。係你唔要我先至搞佢嘅咋？我係你姐夫嚟㗎，你要唔要面㗎？我一早就已經搲爛晒塊面啦！我問你啊，我有咩比唔上我家姐啊？點解我送到埋嚟你都要揈開我啊？我話你聽啊，不啲單有排玩。我警告你，波波係我師傅個女，你搞佢我唔會放過你㗎。咁點啊？你喐手打我咯，一拳打到我小產啦！我真係唔知你生個邊落嚟，你會點樣教佢？你收手啦，好唔好啊？我話你聽啊，得罪我係冇好日子過㗎。我話俾家姐知啊，你搞我啊！到時咪睇下你點咯。以為我唔敢啊？你嚟啊！你走開！你咪黐線！
點解你變態㗎？喂，你做咩？做咩？爹哋，高慧瓊，你夠膽再掂 Vicky，我對你唔客氣。你唔好咁幼稚啦 ，Vicky 唔係你諗得咁簡單㗎。你同佢一齊，遲早會累死你。咁係咪同你一齊就好 happy 啊？你慳啲啦，你賣細紙再搞佢啊！人渣，走！你醒下啦！走啊！我今日已經警告過你，將來有咩事你唔好怨我。冇事，坐低先。好彩你嚟得切咋，先都知道我有咗你 BB 啦，就發晒癲又想搞我啦。唔使驚，我冇俾佢再嚇你。家姐頭先鬧咗我一餐，而家個個都話我狐狸精。頭先我都俾班師兄弟揼，依家我仲慘過過街老鼠。我而家咩都冇晒，淨係得翻你一個咋。你唔好唔要我啊！你唔好抌低我一個人啦。傻妹嚟嘅，你係冇事嘅，冇事嘅，冇事嘅。老公啊，我哋呢鋪係咪綁得太盡啊？咁多間分店，醫得頭又唔醫得腳。老婆，你冷靜啲先，睇啱係錯，我同你一齊面對嘅。OK。細祥，點啊？啊 ，sorry 啊。其實我明白而家對窗面對嘅問題嘅，副綁太重，燈油火蠟都要錢。再咁樣落去，真係撐唔住嘅。阿婷啊，其實我有個諗法，不過唔知行唔行得通。你講啊，唔緊要。對窗面而家面對嘅係資金周轉嘅問題，其實有冇諗過發套票或者係終身會籍制咁樣？好多人都搞過呢樣嘢㗎。係，但係對窗開咗咁多年，仲有7間分館咁多，咁即係證明好多人都信任你哋。如果可以將集資翻嚟嘅錢攞去投資，跟住再套現嘅話，應該可以維持7間分館嘅運作，但係咁樣會唔會太過冒險？我又覺得實想講得幾有道理喎。我哋而家要保住隻 Cham，就只可以錢揾錢。係啊，帝國呢一期係威係勢嘅，但係佢而家咁樣以本傷人法，我唔覺得佢老細會不斷咁樣泵錢嫌錢聲喎。咁又係。可以套現，又可以招多啲新會員。我哋而家同佢鬥，就只可以同佢鬥長命咯。多謝細祥，好在仲有你幫我哋手。傻啦，我都係打份工嘅啫，我都唔想個飯碗俾人打爛嘅。不如套票，你幫我哋搞。多謝。啱嘅，喺大陸做生意冇人脈啊，遲早死嘅啫。多謝老闆提點啊！嗱，咪話我唔提你啊！高慧瓊冇咗我撐，就Cham今年一定還完，有路好走啦。多謝關心。不過，如果老闆要整死就Cham嘅，都要揾個人送佢一程㗎。喂，你哋兩兄弟咁好感情，你唔好耍我啊！我好要面。係，我當佢係兄弟，但係佢當我係契弟。你有咩本事啊？爛命一條，咩都夠膽做。只要陸老闆你講一句，我唔會講第二句。啲衫咧，我幫你晾晒啦。牙膏買咗，洗衣粉買咗，
仲有好多垃圾嘢。張單喺度，你下次先俾翻我啦。我走啦。阿丁啊，你以後唔使再幫我洗衫，唔好再幫我買依樣買一樣，我自己會做。你唔係我終點。咁以前都係咁幫你噶啦。我以前以為你當我係師傅。可唔可以抹咗佢，當咩事都冇發生過啊？點可以罵咗佢當冇事發生啫？阿細聰冇講錯啊！原來你真係我個心好唔安樂啊！你唔好嘥時間啦，你盞難受嘅。唔會㗎，只要好似以前咁，我就會好開心㗎啦。你唔會開心㗎。點都好啦，我唔會再教你打拳。騰龍有好多教練，邊個教得一樣？唔一樣㗎，唔一樣㗎。我已經對唔住太多人，我唔想再多個，你明唔明？唔好啦，你教我啦，我可以唔中意你㗎。你係我師傅，我係徒弟，冇其他嘢。我決定咗啦，夜啦，翻嚟瞓啦，再打。點解細腸要講出嚟？點解時間唔可以翻轉頭，當咩事都冇發生過？點解我要中意11？點解中意人都係錯？媽媽離開咗之後，我就當11係我親人。佢唔再教我打拳，佢唔再揾我，我點算？我覺得好孤獨啊！點解忽然間所有嘢都變晒？波波同不啲本來好地地，但不啲話變就變。波波同蓉蓉搬走咗冇幾耐，不啲都翻嚟搬行李走。波波唔喺度，人叔人嬸每日都要翻豆腐鋪坐陣。以前食飯好熱鬧㗎，但係而家就好冷清。我好耐冇見過佢哋笑過啦。阿力啱啱考到教練牌，11將我交俾阿力訓練。我本來希望過一排11會相信我唔再中意佢，佢就會教翻我打拳。但係而家，我連唯一嘅願望都落空。哥哥，點啊？阿丁 O 唔 OK 啊？教人打拳咧，同自己打拳真係好唔同。唔知點解咧，我同阿丁咧硬係唔係好夾咁樣。係咧，11哥，點解係將阿丁交俾我嘅？係淨係想換下教練咁簡單？冇，我想停一停，放個長假加拿大啫。放長假？喂！邊個俾你放長假？你放幾耐啊？寫紙未啊？我批咗你啦咩？係咯，你去加拿大做咩啫？去探你個寶貝仔嚟。喂，嗰隻放暑假咩？定係想移民啊？冇，我諗過啦。同阿老吉分開咁耐咧，唔對路嘅。喂，玩下手唔認得我咁點算咧？咁啊係啊，我唔見個仔啊，都心掛掛咁嘅。係啦，咁探下個仔又好應該嘅。咁你去幾耐先？咁諗住去幾個月到啦嚇，睇下住得慣唔慣咯。咁我當你停薪留職㗎啦喎，呢幾個月唔幫你供強積金㗎啦。老豆啊，俾我睇第二啲得唔得？俾翻頭先嗰件我睇啊！喂，好咯喎，老吉，我唔厭尖啊，件嘢都唔啱，你講我實買俾你㗎。老吉大個仔㗎啦。講啊！呢件啦，呢件幾型啊！喂，我打翻俾你啊！去加拿大探吉仔啊！佢而家考緊試，冇時間招呼你嘅喎。你點知我喺度嘅？我10分鐘前同吉仔通過電話嚟，佢話俾我知嘅。就呢件啦。好啊。唔該，幫我包起佢。哦，好啊。點啊？呢排 OK 嘛 ？OK 啊，嚟啦。睇你個樣好似唔係好 OK 咁喎。我帶你去一笪地方啊，幾 OK 㗎。我本來諗住返津田㗎，但係始終都係集中唔到精神，所以我辭咗職啦。冇嘢做，咪揸住架車周圍兜咯，兜下又俾我揾到呢一笪咁靚嘅地方喎。我僆仔嗰陣時咧都成日嚟呢度噶，
係咩？你知唔知我有時喺度可以坐成半日㗎？滄海桑田啊，嚟多啲啦！可能遲啲度起晒樓㗎啦，吸啖空氣都冇咁新鮮。唔會啩？我諗政府應該會保育呢一度啩。點話得埋嘅？呢個世界聚散無常，我同你之間亦係無常，我同泰拳都係無常。做人係好化㗎咋。年幾前咧，我仲係威氣勢偉，從頭嚟過，教咗兩個好掂嘅徒弟啊，一個係省港澳拳王，一個係殘障奇蹟。但我點都冇諗過，不雕會拋妻棄女，同我反面走捷徑。我更加冇諗過阿丁佢中意你。其實我一早就知，我仲鼓勵佢向你表白。對唔住啊，越幫越忙。我同佢冇可能嘅。阿丁揾過我，佢好唔開心。你唔好誤會啊，我唔係想勸你接受佢。呢啲嘢邊有得勸㗎？我只係唔想你灰心咋。粉紅色定藍色？扭蛋。之前我都唔明點解吉仔咁中意扭蛋㗎，但係扭下咧，又真係會扭出癮喎，幾得意啊！每一次都有新嘅期待。其實做人都係一樣，要有期待，有希望。Edward 走咗之後，傷心就傷心過，死就死過啦。但係生命始終都要繼續㗎嘛，係咪？唔好放棄，唔好泄氣啊！我同你一樣。都需要個長假期，所以我過2日就會去瑞士，去完成埋我同 Edward 原本嘅計劃。我都要過加拿大啦，唔知幾時再見咧？唔知㗎，無常啊嘛，你話嘅？係嘅，無常。喂，咩地產公司啊？我唔識㗎喎。哦，我新抱跟開㗎。咁你等陣啊，我攞支筆嚟寫起佢啊。等我嚟啊！波波，你肯翻嚟啊？好啦。蓉蓉，嫲嫲掛住你啊！喂，北太啊，你幾大幫我 hold 住間鋪先啊？租點會唔租啊？得，聽朝7點。好，拜拜。奶奶啊，門口個吸嘴崩咗，你唔揾人嚟補翻嘅？仲有個雪櫃壞咗，你又唔揾人嚟整？啲外碼單就嚟用晒㗎啦，要補㗎啦。我之前啊，未幫你打咗張維修訂貨電話表㗎。係啲裝咯，你哋唔見咩？咁你一手一腳跟開㗎嘛？哎呀，蓉蓉，嫲嫲掛住你啊！波波，你瘦咗好多，唉，日日都係個衰仔。仁叔，算啦，唔好再講啦。唔緊要喎，我冇嘢啊，我諗清楚晒㗎啦。做錯事嗰個又唔係我，日日喺屋企喊都冇意思㗎。我要企翻起身，行翻我條路。老爺奶奶啊，呢間鋪我雖然做咗成年幾，但佢對我嚟講好緊要。新鋪嘅嘢咧，我 plan 好晒㗎啦。我唔想因為不點放棄豆腐鋪啊！好啊好啊，你肯翻嚟，求之不得啦嚇！咁你哋當我請我打工啦。一切照舊，你係呢間鋪嘅持牌人。啱啊！喂，蓉蓉到我鋪啦！哎呀，你咳啊，用乜嘢俾佢？戴個口罩咪得咯。好嘢啊！你比我想象中堅強。女人不嬲都強過男人嘅，唔好得罪女人喎。我做嘢先。不啲成個打法都唔同晒，佢而家變得好狼死。一開始追住個對手係咁打，佢好似仲差。仲差？泰國嗰個拳王
仲差以前都咁打，不過佢哋有啲唔同，仲差係充滿仇恨，不烈就係囂。佢真係成個都變晒，咩人打咩拳，去到咁盡唔係好事嚟。我想勸下佢，算罷啦，佢唔聽人講。搞邊科啊？你間州喺度爆大鑊，話我哋隊 champ 要賣套票撲水，開嚟啫，唔關我事嘅喎。連我哋收買拳手打假拳都登埋，仲唔係你邊個？做我哋呢行要刮料容乜易啊？你哋做得出就唔怕俾人知啦。你唔好同我嚟呢一套，我不嬲咁關照你，你點會無端端反轉豬肚？係咪有人收買你啊？邊個？開嚟啫，唔好屈我啦。唔好意思，我仲有嘢做，走先。喂，啊，仲有啊！我喺網上邊咧見到好多人鬧 champ， 你自己小心啲。Hello， 車翻嚟啊！咁多位，呢啲全部都係謠言。對槍財政完全冇問題，運作一切正常。呢堂我哋唔想啦，咪咯，退翻錢俾我哋啊！執咗仲想俾人買套票？喂，再唔回手報警喎！嗱，不如大家冷靜啲，我哋嘅職員會逐個幫你哋登記，你哋排好隊，之後我哋一定會處理嘅嚇，唔該。大家小心你都係翻水先啦。阿婷啊，喺 office。唔該。家姐，做乜搞成咁啊？我睇雜誌又話對 champ 孖錢，又話你掂唔掂喎？你顧掂自己先啦。我哋同你辭職㗎。隨便你啊。咁姐夫咧？佢冇事啊嘛。而家我可以做到咩幫到你哋啊？冇。單嘢而家已經爆晒煲，就算有錢回水，我諗以後都冇人嚟得唱。件事本來都順順利利嘅，如果唔係有人喺雜誌同埋網上面爆料，唔會搞成咁。所有嘢都好似夾埋。Larry 幫我炒開股票，冇理由會騙我。就嗰個記者 Simon，點解無端端反轉豬肚？一定係有人做㗎啦。十成係陸光超，如果唔係，諗唔到第二個。是有辦法㗎，我哋再諗下。Polly，我哋已經盡晒力啦，冇辦法，要放盤。不生，個 champ 咧竟然出現問題喎！你哋第二個拳館係咪最大得益者咧？係咯，同埋有雜誌話高偉霆佢欺師滅祖喎，究竟成件事係點㗎？嗱，咁多位，我哋拳館嘅宗旨就係推廣泰拳呢一個運動，其他拳館嘅嘢咧，我哋唔方便講嘅。你哋都係問翻嗰間拳館比較好啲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北山仲有會要開，唔該晒。係要做訪問嘅，下次再約。我上你哋 champ 啊，好激啊，好似擠提咁啊！你睇下，雜誌都賣到行晒啊！你真係好犀利啊，可以教到對 champ 接埋。知你噏乜？唔係你做，你都應該有份啩？咁陸老闆有冇講啲乜嘢啊？高偉霆份人咁衰啊，係人都想唱衰佢啦。我畢加成啊，行得正企得正，點會害人啊？使乜用埋啲旁門左道？切，仲以為你咁勁添？你咪當啊係個天收佢咯。嗱，手帶係新嘅，半支拳王油，仲有2件 T 恤啊，其他嘢你唔要噶啦，咁多啊？喂，中碼嚟喎，我着大碼嘅喎，賺大佢咯。你探下老吉啫，使唔使碌架都清埋啊？開61，你又咪去咗唔翻？話唔埋嘅，咁可能外父打本俾我開燒臘鋪咧。燒臘鋪你又諗得開心啊！不過難為阿挺啊，佢而家頭痕啊。唉，我都打過電話俾佢㗎啦，佢話冇乜嘢，係間拳館咧就買盤啫。嚇！買盤？買盤咁大鑊？係啊。我上機前都去睇一睇佢先。哇！搞咁多心血，8間拳館話冇就冇，
唉，上得快先至結得咁應啫。學師傅話齋，做咩事都要慢慢。係啦，咩事啊？阿丁本來今日有比賽啊，但係突然之間話唔打。點解會咁㗎？我都唔知啊。近排阿丁咧已經冇乜心機練嘢㗎啦。頭先諗住揾佢賽前熱身，點知一直匿埋喺間房度唔出嚟 ，message 佢又唔覆。點會無端端唔打㗎？我都唔知。十一，阿丁不嬲聽你講，不如你勸下佢啊。係咯，去睇下佢啦。睇咩鬼啊？條路自己揀嘅，冇人逼佢。唔想打唔好打啦。阿師傅，啊我走啦。阿哥啊，阿哥。十一，又係機場嘅。我都知幫唔到啲咩手㗎啦，但我放心唔落，上嚟睇下啦。明㗎啦，有心。件事總算解決咗，我哋揾個買家買晒 The Champ， 希望幫啲手足保住份工。嚟咗 ，Champ 啲我搞掂晒㗎啦，陸老闆嚟咗。佢嚟做咩？喂，停！喂，你真係令我失望嘅啫。原來你真係冇咗我唔掂㗎喎。做反骨仔啊，都要夠斤兩先得㗎。唔該你就。啊，你講嘢幾好笑㗎喎！你嗰個買家羅生冇同你講咩？我用咗1蚊雞幫佢買咗你7間 The Champ。嗱，計埋一間旗艦店咧，就啱啱第8間，都算抵買㗎啦。點會咁㗎？嗱，以後 The Champ 咧改名叫帝國。高偉霆，你真係當我水魚啊！嗱，唔怕教精你啊！呢個世界出嚟做生意咧，最緊要人脈廣。老羅係我好朋友嚟嘅，正所謂有錢啊使得鬼推磨。你嗰啲咁嘅投資經紀啊、記者嗰啲，全部又咪見錢開眼。喂，停啊！咁啊！嗱，教低你一樣嘢啊！呢個世界咧冇鬼就唔會死人嘅。嗱。細腸咧係最幫得手㗎啦，嚇！嗱，同我聽住啊，呢個 reception 咧同我嚟個大翻身嚇，啲嘢咧同我拆得拆，幫得幫，知唔知啊？係，老闆。細長，你究竟搞過啲乜嘢？套票係你自己搞嘅，個氹都係你自己踩落去。我做嘅只不過係通風報信啫。喂，細長，你點可以咁冇義氣㗎？安師你咁折墮，係阿挺幫你還債，係佢叫你翻嚟 Champ 幫手㗎。你憎我唔緊要，你嬲騰龍都冇問題，但你而家忘恩負義啊！你仲係人嚟嘅？我唔係人，佢兩公婆係人，佢兩公婆係人面獸心啊！揾我翻嚟做個賴鬼教練叫對我好啊！你唔好做戲俾人睇啦！我老公幫過你㗎，你咁樣講嘢？我高偉霆究竟做咗啲咩對你唔住？屈我食死貓咁樣叫對我好啊？明明係你嘅本林個8毛拳王咁，點解要我啃咗佢？點解要我講對唔住啊？做兄弟啊，你當我地底泥？我本來想撲身撲命報答你㗎，阿霆，但係你令我好失望。我真係做錯嘢嘅，你兜口兜面打我鬧我都得，你唔使咁樣扇我。我都係學你啫。當初你點樣反任國龍啊？師傅原諒咗佢㗎啦，件事過咗去啦。咁係因為任國龍蠢。哇！你咩歪理嚟㗎？你醒下啦！你跟住陸老闆冇好結果㗎。你勸我啊？你勸掂你個徒弟不啲先啦。我爛命一條，我冇損失。你點會變成咁樣㗎？人會學精嘅。呢個世界從來都係適者生存。有錢嗰個話晒事㗎啦，啱唔啱啊？寒天飲凍水，點滴在心頭。呢個世界邊個對我好，邊個對我差，我會記得，我一定會記住。阿霆，呢張支票還返俾你。
到門口啦。要啊！喂，咁遲㗎？今日我哋大日子嚟㗎嘛？喂，個高偉霆啊，我2個彎就搞掂佢啦。佢個對 Champ 8間，我1蚊雞又買起晒嚇！我仲以為邊個咁勁，我都估到係陸老闆嚟㗎啦。嚟，幫佢坐。細腸。喂，Buddy，等咗你好耐㗎啦，以後合作愉快嚇。嗱，細腸咧就係對 Champ 嘅內應嚟嘅，靠佢先幫我跣到高偉霆一鑊㗎咋。嗱，細腸，我做人就牙齒當金使嘅，以後帝國嘅行政就交俾你。嗱，Buddy，你又同我訓練新拳手打比賽，總之佢2個咧幫我搞個帝國有咁放唔得咁放。嗰個高偉霆，佢翻去瞓覺啦。陸老闆你放心啦，搞拳館我好有經驗嘅。個 Champ 嘅教練我全部留低晒，我哋幫你將帝國搞到好好睇睇。好嗱，總之你2個同我聽住啊！如果你2個好似高偉霆咁跣我一鑊咧，我幫你2個寫慘過佢啊！陸老闆你放心啦，我朱世祥2肋插刀，誓死效忠。好，嚟飲杯。做咩啊？嚇親你啊？驚啊？講笑咋？嚟飲杯！大國萬歲！陸老闆萬歲！唔好咁嘅眼光望住我，好似大家唔識咁。真係估唔到你可以咁狼死。狼死？我都冇做啲犯法嘅嘢。你好嘢，當日你衰到貼地，都係高偉霆執你翻對 Champ。依家調轉頭，你走去出賣佢。唔好冷清高啦，人不為己，天誅地滅啊！你咪又係飛咗11同陸老闆合作。我唔同你，有咩唔同啊？唉，不過算啦。總之而家大家坐埋同一條船，大家都洗濕咗個頭，以後有錢咪大家揾咯。不過老老實實啦，其實我都唔係咁 like 你嘅啫。不過以後咧，大家咪當互相利用。總之我唔阻你，你都唔好阻我。啊！你記住，我永遠都唔會同你一樣，因為我冇你咁狗。講咩都唔重要嘅，結果最重要。老公啊，啲嘢執晒啦。多年，我記得就Champ開張嗰陣喺度開咗個 party， 師傅師叔同班師兄弟大家都好開心，仲祝我哋大展宏圖，開完一間又一間。到而家咩都冇晒，細腸鬧得我啱啊！可能我做咗一啲對唔住師傅嘅嘢。唉，師傅都原諒咗你啦，唔緊要啦，留得青山在，哪怕冇柴燒啫，咪從頭嚟過咯。你話呢啲係咪報應？我哋你坐咗7年監，我開對 Champ嘅錢就係用到黑市卷贏翻嚟嘅錢，不義之財，到頭來咪咩都冇啦。11啊，我哋2個其實冇諗過你會原諒我哋嘅，多謝。唉，唔好講埋啲咁嘅嘢啦，都過咗去啦，打又打過，鬧又鬧過，我唔記得晒㗎啦。老婆，開頭我哋咪好擔心對Champ會冧嘅，而家冇嘢啊，唔使心瓜瓜添。你冇嘢咪好咯，咁我放心㗎啦。喂，避啦，喺度晒恩愛，喂，我幾次當都好，仲有個老婆，仲有個老友，做人做到我咁就算係咁啦。咁以後有咩打算啊？再諗啦，冇嘢嘅。你夠鐘去機場㗎啦，我就去加拿大，你同吉仔講，Paul你都好掛住佢。一路順風。好，唉，咁我走啦。拜。以後對Champ咧改名叫帝國，叫 reception 咧同我嚟個大翻身嚇，啲嘢咧同我拆得就拆，幫得就幫，知唔知啊？人望高處有咩唔啱啊？
我唔想學騰龍咁成世溫響土瓜灣啊！搞乜都好，千祈唔好搞女人。我邊有搞女人啊？我好幸運遇到一個義無反顧咁支持我嘅人，所以我要借今晚呢個機會特別多謝佢，陸光超先生。佢好似仲差，仲差？泰國嗰個拳，你明知阿丁中意你，你利用佢啊！阿丁中意我，夜啦，翻嚟瞓啦。阿丁本來今日有比賽嘅，但係突然之間話唔打 ，message 佢又唔覆。先生，passport 啊，唔該。唔好意思，我唔去啦。咦，你唔係去咗加拿大嘅咩？點解翻轉頭啊？我唔去住啦，我仲有啲事要做。阿丁咧？哦，佢唔知點解呢幾日咧，成日匿喺間房度唔出嚟，連比賽都唔打啊！唉，呢排時運低啦，個個都要撞邪咁。喂，你得閒嚟又勸下佢啦。我哋而家老鋪頭。係啊係啊。你點解失場？你點解唔去比賽？你都唔教我，唔好理我啊！你真係怪我唔再教你啫。你打拳為咩？為咗我啊？點講都好，唔打就唔打。唔打就唔打。你記唔記得當初你點解要打拳㗎？唔記得啊！唔記得啊！唔記得！唔記得啊！你係要話俾人聽，你唔係殘廢。你要掌握自己嘅命運，你享受喺台上面打拳嘅感覺啊嘛！我而家冇晒感覺啦，打贏又點啊？打輸又點啊？根本唔會有人同我分享，我根本冇可能做一個正常人啊！我都唔知你點諗，你又係咁，不啲又係咁，我真係好失敗，教出兩個咁樣嘅徒弟，一個放棄人格，一個放棄理想。我話俾你聽。我係你哋師傅，我唔會放棄㗎。我唔搞掂你哋，我唔會去加拿大。都話咗唔得。你聽住，由聽朝6點鐘開始，我喺樓下等你，一齊跑步。我會等到你肯跑為止，肯打返拳為止。OK？一時進再一時退，秒速像風。一出拳你即失重，地震天動。舉起手享受勝利，置身半空。風光數秒鐘，下天再負功。Run fight， 一擊即中，痛不是痛。Won't we fight， 有人在進攻，越練越勇。熱血有氣盛與衝動，又是命中，心中的火焰更閃動，越負越重，汗血裏在乎我的夢，不息自信，擊出一片天空。